好，第五點就係放下自尊先會進步得快。人天生好多先入為主嘅諗法，所以咧老師或者身邊嘅人同你講嘅嘢咧，我哋好多時會聽唔入耳啊。我哋第一時間個反應咧就係會否定咗先嘅。但係好多時咧認清事實咧，會往往幫你進步得快啲嘅喎。而個事實就係我哋經驗尚淺，然後我哋未有能力去揾出自己嘅問題喎。咁而當比你更有能力、比你更有經驗嘅人，可以睇得出你嘅問題喺邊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講嘅嘢係好值得聽嘅喎。同埋就係只要你夠虛心受教咧，身邊嘅人先唔會怕去同你講你嘅問題。如果身邊人怕咗你，咁就大鑊啦。你所有嘅問題咧，佢哋見到都唔會出聲嘅，咁就真係神仙都難救啦。好，第六點 ，action precedes motivation， 即係話係先有 action 之後先有 motivation。我哋要做完一樣嘢，先至可以感受到繼續想做落去嘅動力嘅喎。好多時我哋會覺得攰，我哋會覺得冇心機，或者好多藉口想唔練琴。咁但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記住 action precedes motivation， 開始做咗先 ，motivation 就會嚟㗎啦。先練15分鐘，咁然後就會唔想停，繼續練埋落去㗎啦。好，第七點，萬事起頭難，但係其實只會越嚟越難嘅啫。你以為學完啲簡單嘅歌，程度高咗啦，即係我由1級上到2級，上到3級啦，係咪就可以越嚟越容易呢？係咪因為開頭難之後簡單呢？又唔係嘅喎。粗俗啲講句呢，係發夢都冇咁早啦。例如你今日初學 Mary Had a Little Lamb， 你可以上堂1堂之內即刻練好隻歌咯喎。返到屋企可能已經學緊新歌啦。但係你學到8級程度嘅時候，仲有冇可能喺1堂裏邊學識一隻歌呢？諗下都知係唔得啦。除非你去到 concert pianist 嘅 level， 咁你 sight read 一隻8級歌當然冇問題啦。但係就算 concert pianist， 佢哋都有自己嘅 program 要練，然後佢哋就算出 show 都唔會係上台前1個鐘先至去練嗰隻歌㗎。好多歌佢哋以前一早學過，一早表演過好多次。佢哋去掂翻隻歌，只不過係 warm up 翻隻手啫。所以就算我哋學琴咧，個程度高咗咧，去到8級啊，或者去到再以上啊，我哋千祈唔好因為學琴個每一隻歌學嘅時間耐咗，就覺得自己冇進步喎。唔好覺得我每星期要學1隻歌，每星期學3隻歌，咁我先至係進步緊喎。好，第8點。震撼教育嘅重要性，好多嘢咧，人哋同你講係冇用嘅，你要自己經歷過先至夠深刻㗎。好似我上次去越南彈 Rag 2啦，老師其實都同我講過，要知道晒 orchestration， 知道晒咧邊個旋律係邊個樂器啦，係邊個樂器出㗎啦，然後我要知道佢幾時出場啦，知道佢大概喺部琴嘅對左啊，定係前面啊，定係後面啊。我要知道佢幾時去望佢哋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嗰陣時因為太 focus 喺個彈琴嗰個 difficulties 啊，我就係咁專心練好自己個 part 啫，同埋我淨係睇個 piano reduction 啦，對住個琴譜喺度坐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同樂團 rehearsal 嘅時候咧，我先發現自己大鑊，好似冇練過咁樣嘅。一去到同啲樂團嘅聲咧，覺得好唔 blend 得埋一齊喎，同埋個 tempo 咧又同平時好唔同喎，咁就好辛苦啦彈得。好彩最尾勉強彈得完啦，咁但係咧真係個好深刻嘅經歷。咁嗰次之後咧，就算我同邊個夾嘢咧，我都會練埋對方個 part，去令到自己可以 at least 可以唱到幾句佢哋個 melody。咁我喺度彈一路唱嘅時候就唔怕我哋會夾甩啦。好，第9點就係框架嘅重要性啦。我以前學歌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係逐粒音撳出嚟嘅喎。你問我隻歌拍子點數啦，係咩調啊，咩 form 啊，咩風格啊，我真係口啞啞啦，真係乜都答唔到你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呢啲嘢咧係應該喺開始彈音之前咧就答到㗎。
知道歌嘅拍子會令你 sight read 起嚟咧更加有 pulse， 然後知道調咧會令你冇咁容易彈錯音，知道 form 會令到你更加容易背咗隻歌，知道隻歌嘅風格令你更容易 do the piece justice， 同埋你只有喺建立喺個風格上，你先可以決定究竟你隻手要做啲乜，究竟你係要用一個爪去好清晰咁彈啲音出嚟啊，定係你係要摸啊，要彈啲好柔和嘅聲啊？究竟你係要推入去部琴，去要啲好雄厚嘅聲啊，定係你要拉出嚟一個好 projecting 嘅好 symphonic 嘅聲咧？呢啲全部都係要去 experiment 啦，同埋你要大概了解嗰個樂曲嘅背景啦。好。咁第10點就係腦入邊嘅指揮同埋腦入邊嘅聲音係好緊要嘅。彈琴俾人話係最容易上手嘅樂器啦，而呢個亦都係佢其中一個缺點嚟嘅，因為你唔需要聽到個音啱唔啱，你只需要認得個 keyboard 嘅地形咧，就可以撳得啱噶咯。撳得啱之後就當然個啱嘅音會走出嚟啦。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好多人彈琴彈得唔好嘅原因，佢哋練到隻歌滾瓜爛熟，但係你要佢哋唱個旋律出嚟咧，佢哋一個音都唱唔到，咁即係腦入邊冇聲啦。以前嘅我腦入邊都係冇呢啲聲㗎，都係練完隻歌之後咧，就算你要我唱第一句旋律出嚟咧，我都會好勉強先可以唱得好難聽咁樣啦，或者唱唔啱音啦可能。咁但係而家就算我學咩歌咧，我第一步都係會唱翻啱音先，我要將個聲吸入去個腦入邊啦。咁然後你彈錯嘅時候，先會有機會知道自己彈錯。如果你唱都唱唔出，咁你彈到粒音出嚟，點樣去斷定佢彈得啱唔啱咧？係啦，如果你冇腦入邊冇聲音咧，咁你彈琴只係撳掣啫喎。咁樣就好似你講嘢根本冇嘢想講，就係後噏噏咁樣咯。如果你想人哋聽你講嘢，你首先要有啲嘢想講。然後如果你想人哋聽你彈琴嘅話，首先你要有啲嘢想俾人聽。如果你淨係想撳掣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唔使叫人哋聽。好，如果聽到嚟呢度嘅話咧，好多謝你嘅時間啦。然後如果你覺得同我分享嘅嘢好有共鳴嘅話咧，不妨考慮 subscribe 去睇將來更多嘅分享啦，同埋不妨考慮去揾我學琴啦。我 WhatsApp 係6776300，係啦，我喺北角同埋油麻地都有教琴嘅，係啦，同埋得閒 follow 埋我 IG 啊 Adam Piano HK， 係啦，好多謝分享，唔係多謝我分享，多謝你聽，好 thank you。